冇嘢。我係 Rebecca，歡迎你我哋 channel。今次我哋就嚟到呢個 Conquest of Methodius 德國咁啊一個全球最大嘅 lab 啦。咁呢段片咧，我就想介紹俾大家最簡單一個10個不可不知道嘅事實，就係呢一度嘅事實。冇錯啦，即刻去片。Conquest 係一個為期5日嘅 Lab event，每年8月第一個星期三到星期日，喺距離德國漢諾威1個鐘頭車程嘅地方，玩家就會將一幅超過100公頃土地轉化成奇異嘅幻想世界。Conquest 係全球最盛大嘅 Lab event，每年8月會超過1萬名嘅玩家，2000個 NPC， 佢哋一齊為 Methodius 神奇嘅世界注入活力。門票價格大約係200至到250蚊歐羅，早賣會有早鳥價，但係因為我哋好遲先去買，所以價錢呢就會貴啦。另外呢，我哋仲買咗個新手體驗團，就係30蚊歐羅。住嘅地方呢，我哋住喺 Ten Hotel， 影片之後就會分享。咁喺遊戲裏邊呢，主要呢就劃分為 NPC 同埋 PC 嘅陣營啦。PC 呢就係嚟自5湖4海嘅玩家啦，佢哋可以各自組成自己唔同嘅小隊，可以着情村制嘅服飾去一齊去打鬥嘅。至於 NPC 陣營呢，亦都係玩家嚟嘅，不過佢哋呢就負責呢去推動遊戲嘅進程。喺遊戲裏邊呢 NPC 有3個種族，分別有不死啦，有所謂藍兵帝國 Black Guys， 同埋呢個維京人嘅狂戰士。但係呢，佢哋裏邊呢亦都可以再細分自己嘅部隊，穿着自己特色嘅制服嘅。咁啊喺 NPC 同 PC 之間嘅交流呢，係多姿多樣嘅。比如話好似呢一度裏邊咁樣樣，原本由玩家所組成嘅巨鎚戰士就俾人搶咗個鎚啦。咁除此之外，NPC 亦都可以有各自嘅特色啦，例如有啲唔同嘅巨像呢啲咁嘅高林去同玩家去抗衡。咁你而家見到就有2隻啦。咁當然玩家亦都有相對應嘅武器啦，例如弩炮，一啲唔同嘅祭司同魔法可以對抗我哋嘅 NPC 陣營。咁啊，除此之外，你見到啊有好多小孩子嘅戰隊添。咁啊，有好多人呢其實都會帶細路仔嚟玩嘅。咁但係呢，官方呢就規定14歲樓下嘅小朋友呢係唔可以入我哋頭先嘅戰場嘅。所以佢哋呢喺休息嘅時候呢，成日都會走嚟撩我哋打交嘅。咁除咗打交之外呢，仲有好多唔同嘅節目會發生嘅，比如會有主線嘅任務去等你去解謎啦，會有唔同嘅工作坊啦，甚至一啲工會去俾你遊玩啦，甚至夜晚呢會有唔同嘅陣營呢係會有自己搞啲自己嘅營火晚會等等嘅活動啊。喺呢個完善嘅世界觀裏邊都有啲規則要遵守，如果唔係就好困難進入遊戲嘅世界。就係 What you see is what you get， 所見即所得。例如喺戰場上面要毫無保留咁樣去戰爭，如果俾對方嘅武器掂到身體，咁就係受傷啦。喺呢個時候我哋要嗌 Healer 就係軍醫，會為我哋包紮傷口。但係亦有啲時候 NPC 嘅法師會迷惑人，對方就真係要做出被迷惑嘅樣啦。記住，當你喺呢一度嘅時候，你睇見任何嘢都係真實嘅，認真咁樣享受遊戲嘅世界，唔好 out game 啊！雖然有咁多嘅設定同埋規則，但其實最令到你投入到角色嘅呢，絕對係因為你套衫啊！喺呢度係一個中古世紀奇幻設定嘅背景啦，所以呢，你着嘅衫呢都唔可以有現代嘅元素喺裏邊嘅。咁除此之外呢，其實你買任何嘢都可以，只要可以適合到你隻角色就可以噶啦。例如我哋有龍啦，有法師，呢度有隻哥布林，又或者唱到絕望嘅遊吟詩人，甚至女裝大佬、男性天使都可以。總之你想象到你嘅角色係着咩衫，你就可以為佢配置乜嘢嘅服飾。最緊要唔係現代就可以噶啦。如果擔心唔知喺邊度可以購買衣服同武器，喺呢一度就可以滿足你嘅需要啦。呢度嘅武器全部都係經過特製，因為全部都係泡棉，但係象真度就好高。因為喺戰場上面只能夠用泡棉嘅武器，認真玩嘅同時亦可以好好保護大家。呢個係盔甲。另外會賣衫嘅地方，會有賣杯嘅地方，會有賣手信嘅地方。另外呢度有幾間唔同餐廳供應食物，雖然唔係好多嘅種類，但係都能夠滿足到我哋嘅肚。呢啲呢，就係我哋嗰幾日食嘅嘢啦。有美食就當然要配上美酒啦。呢度每一間賣蜂蜜酒嘅店裏邊都有超過60種嘅蜂蜜酒，
所以如果你都中意飲酒嘅話，呢個地方你會愛上。有賣酒嘅地方，當然會有酒吧啦。通常喺小酒吧裏邊呢，都會發生好多小支線嘅任務，我哋有陣時都會去睇睇嘅。另外仲會有啲賣茶嘅地方、賣木頭嘅地方同埋凍飲嘅地方。最重要係呢度會有浴場，救我哋一命。住宿呢係自己隨身攜帶嘅帳篷，帳篷嘅外貌必須要係中世紀，適合翻活動嘅氛圍。如果冇中世紀嘅帳篷呢，就可以住喺 Tent Hotel， 而我哋就係住喺 Tent Hotel 啦。介紹下裏邊有啲咩先，包括有帳篷、綠色防水地席、床架、睡袋、枕頭、毛氈、水樽、露營燈，睇落呢都好似準備充足。不過其實住慣城市嘅我呢，就唔係好習慣，因為呢個帳篷呢，其實係冇包含地板嘅。睇唔睇到有啲草喺度彈下彈下？其實咧喺未開始住先呢，呢個帳篷裏邊咧已經有好多烏蠅啦，加埋咧嗰個幾日嘅天氣咧，經常落雨啦，所以無論係濕氣啦，定係昆蟲咧，都係一日比一日多嘅。仲有一件事就係旁邊嘅營地每晚都喺度開 party， 喺度蹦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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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家係2:03，係朝頭早，我哋一齊聽下呢度嘅聲音啊！我每一晚都係咁樣瞓覺，就好似瞓喺條街度咁樣。酒店嘅負責人同我哋講話呢，佢今年就係第一年搞一個大型嘅酒店啦，仍然都有好多不足嘅地方啦。不過其實無論如何點樣，我哋下一年再嚟嘅時候呢，我哋係會自己喺德國度租營。一嚟啦，平勁多啦；二嚟呢，其實我哋可以同啲台灣嘅朋友就住得近一啲啦，氣氛呢亦都係會好一啲咯。喺正常嘅情況之下呢，德國嘅8月天氣呢係舒服嘅，但係呢一次我哋經歷咗10年以嚟嘅連續落大雨，係落足咁多日啊，所以呢，地下已經變成咗泥漿啦。我哋嗰幾日呢係行路行得超辛苦，呢一個個窿呢就係其實大家嘅鞋印啊。咁但係不得不讚嘅呢，德國人佢哋做事真係非常之有效率。佢哋係專登將嗰啲木頭咧揼碎咗，然後就鋪落喺條路度，令到大家行路嘅時候就暢順啲，唔使咧將隻腳咧陷入個泥漿度。你睇下佢哋，基本上成個小腿咧嘅一半啊，都已經落咗落個泥漿度啦。另外啲 character 嘅人咧，佢哋就喺側邊度釣魚啦，即係好享受啊！佢哋完全係。洗手間嘅部分呢，就係流動廁所，都係同普通一樣。而沖涼嘅地方呢，聽講係有暖水供應嘅。雖然天氣令到情況非常惡劣啦，但係我仍然會話呢個活動一生人最少要嚟一次啊！所以下次嚟嘅時候呢，我會建議有3種交通方法嚟到場地。第一個方法呢，就係火車啦，由法蘭克福搭火車去到漢諾威，然後再轉巴士或者租車去場地。咁預算呢，大概150到200蚊。溫馨提示啊，德國嘅火車成日都延誤㗎，所以需要額外預多啲時間。詳情就睇片啦。第二個方法呢，就係自己揸車啦，咁我哋亦都係揀呢個方法，由法蘭克福揸車直接去到場地，總共呢揸咗大概4個零鐘啦。好處呢，就係將重要嘅行李呢都可以鎖晒架車度，離開嘅時候將架車呢可以直接還返去漢諾威。預算呢，就大概800歐羅，咁啊連埋有錢噶啦。咁啊，第3個方法，亦都係最多人用嘅方法啦，就係由哈蘭克福呢就轉機去漢諾威，落機之後呢再轉巴士或者 Uber 去場地。呢個方法應該係最方便同最平噶啦。咁但係壞處呢，就係要揸住咁多隻喼去轉機咯。好啦，咁我哋就睇完呢10個 piece 之後呢，我哋中意嘅朋友你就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同埋呢，我哋下年呢都會繼續嚟嘅，你可以 PM 我哋啦，或者話俾我哋聽，你有興趣，對，組團一齊嚟，超開心，係超開心，因為呢度有台灣嘅朋友啦，咁我哋加埋香港人呢，其實呢件事係好開心。呢度同埋呢，我想講佢哋好 welcome Asian 嘅。即係佢哋好中意見到 Asian 嘅，唔知點解。好 friendly 啊，好 nice 啊，係啊，好 nice 啊，即係大家都好 nice。嚟到呢度咧，你會有特別嘅待遇啊！好啦，就係咁啦，我哋講完啦，下集再見，拜拜。Have a good time. See you next time. Good year.